Hello， 我哋係 G Channel， 今日咧我哋同大家開咗呢個10月份嘅阿基里斯。係啦，10月份最後一批陀螺啊。係啦，咁就呢個10月24號先出，我哋今日已經有啦。有，冇錯，就係萬眾期待嘅無限勇士。香港呢個名真係譯得神奇嘅，真係。好，咁啊有勇格啦，咁啊 B173啊 ，Random Booster Volume 22。有。耶！之前嘅預告片已經講咗㗎啦，基本上嗰啲8隻啦，大家已經睇過㗎啦。呢隻青龍 V 同埋呢隻白虎 V。係啦，咁啊復刻版啦，咁啊大家可以懷舊一下啦。呢兩隻阿生，你幾個世代前㗎咯？你而家出翻嚟做乜嘢啊？係啊，佢啲配件又唔係話太特別喎。不過就好似隻冥帝入邊就有一隻特別配，有個特別配件，陣間就同大家講。好啦，咁啊睇下解説先，大家好中意睇解説。AC Triple 就係呢個英雄阿基里斯啊，又回轉惡咧都可以用得到啦。咁就係 Sparking Triple 係啦。跟住咧就到個 ring 啦，就係呢個哇尖鋭啊攻擊嘅印啦，可以令到對手切裂咁啊受到攻擊啦。咁啊連打防禦嘅印啦。除咗攻擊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咧防守性嘅兼容啦，令到佢增加啦，令到佢性能增加啦。咁啊專用嘅拍士咧就有跟咗啦，就係咧可以令到佢造成呢個 Modo Change 啊。咁咧就係一個平衡型嘅右回轉 ring 嚟嘅。咁所謂嘅專用拍士咧就係下低呢一個啦。係啦，咁啊頭先講咗啦，咁有兩款阿基里斯啊，其實咧原裝式呢一個啦，我哋叫咧佢會跟咗一個劍嘅拍士啦 ，frame 啦，可唔可以叫 frame 啊？係啦，咪劍啦，佢叫做。咁另外咧另外黑色嗰隻咧就會跟咗個盾嘅。OK， 劍盾啊 Pokemon 係冇錯，咁啊呢個劍嘅解釋就係話啦，喂4枚大型嘅 upper 嘅印喎，可以令到對手咧得到呢個強烈啊嘅撞飛啊，就係咧屬於呢個阿基里斯專用嘅拍士啊。佢今次呢個咧就驟眼睇個盒，就佢個色整到好似特別色咁喎。係啊，幾靚仔喎，因為咧大家拆開俾大家睇下就知啦，係幾靚仔。好，講埋呢度啦，咁另外嗰個盾嘅拍士咧就好厚啦，可以做出呢個連打嘅攻擊啦，亦都可以抵擋咧對手嘅攻擊嘅，亦都係啦。阿基里斯嘅專用拍士。再講講呢一度啦，咁今次咧阿基里斯嘅 ring 咧其實咧係有3個 mode 嘅。咁如果你乜都唔裝嘅話咧，就會係平衡型啦，咁有2個大印同2個小印啦。咁如果當你裝咗呢個劍嘅時候咧，就變成一個攻擊型啦。當你裝個盾嘅時候咧，就變成一個防守型啦。好，跟住咧就睇睇配件啦。我哋覺得咧今次嘅配件咧稍為比較漂亮一點嘅咧，就會係呢一個HB High B Dash 啊。陣間插俾大家睇呢粒新族。好，另外仲有一粒啦，叫做 HJ Dash 啊。係 J 底啊。嗱，大家唔需要擔心嘅。如果你抽唔中籤王咧，佢2件拍士咧都會分別咧喺呢個白虎 V 同埋青龍 V 度出現嘅。係啦。咁就唔知好唔好彩啊，即係好笑定唔好笑，即係抽唔中2隻阿基里斯，抽中2個配件咁啊，得啖笑咁樣啦。OK， 好，咁啊對住個盒啊講咗咁耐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開箱，同大家睇下2隻籤王嘅真身。好啦，拆開咗條貼紙啦。今次阿基里斯嘅貼紙咧都還 OK 嘅，因為貼紙呢個重任咧每次都係芝爸做噶。芝仔仲未識貼啊？芝仔唔係唔識貼，係個嫌煩唔肯貼。因為要打 pat pat，佢砌高達咧佢自己貼嘅喎，唔知點解有。不過好多件有陣時都唔揾嚟貼。係，因為有啲位其實真係幾刁鑽。OK， 好，睇下阿基里斯啦，呢個無限阿基里斯啊，大家中意邊隻色咧？我中意呢隻，一定係呢隻。我覺得黑黃色就好型仔喎。OK， 就係咁樣子啦。咁配件就係這樣啦，有個 DM Dash 啦。咁另外咧，哇呢個咩 Roller 軸心啊 ！Oh my god！ 勁啊！ Oh my god！ 撒旦嗰粒啊，真係千年底啊攞翻出嚟。LP 啊叫。係啦，好咁啊，另外咧就話比較靚仔啲啊，同埋有懷舊感嘅咧，就係呢個青龍 V 同埋白虎 V 嘅。哇，白虎呢隻芥辣王啊幾靚仔喎！係咯。當年應該都係呢隻色㗎。我記得嗰啲砌模型版嗰啲咧，好中意用呢啲咁熒光嘅色嘅。
係咯，唔知係咪用嚟點薯條食嘅咧？啊，好靚仔啊！另外呢隻青龍 V 都靚仔。有。OK， 咁啊有兩粒特別嘅配件啦，就係呢個 High B 同誒 High J。係啦，因為兩粒咧，我發覺咧貼貼紙嗰陣時先發現嘅，佢貼紙下低咧每一次咪有個名嘅，兩粒咧嗰個圖案係一樣嘅，所以大家記得要貼翻貼紙啊！呢個 High B，呢個 High J 啊，高咗個位置就喺呢度啦。係就係呢個位 high 咗。即係換句話講咧，嚟緊咧軸心咧就多咗，除咗 Dash 之外咧，就加埋個 High 落去啦。好，咁啊呢兩粒軸心就係咁啦，陣間會試玩嘅。係啦。跟住咧就係拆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哇！嗱，其實咧基本上嗰、個輪盤冇特別㗎啦 ，DM Dash 應該有啦，大家都。咁就另外就呢個比較特別嘅就係嗰個 chip 啦。咁冇 chip 拆開個 chip 呢？拆開個 chip 之後就見到咁靚仔嘅阿基啊！好，另外咧就係呢嚿劍嘅，我哋可唔可以叫做 frame 啊？係，佢因為佢就咁叫劍啊。OK， 咁啊同埋嗰個框啊，就係咁嘅。呢一啲咧比較靚仔啊，有少少似咧天王星嗰隻限定版，不過咧人哋天王星嗰隻係金色啦，當然係呢個就唔係啦。係啦。另另外就係黑黃色嘅阿基里斯啦，冇啊阿基里斯幾靚仔嘅，同埋咧佢嗰個盾啊，就係咁啦。叮，這樣子。好，咁啊，當然要磅一磅佢啦。咁我哋執開啲嘢，就同大家磅一磅先。有。好啦，咁依家咧就輪到磅一磅啦。我哋先嚟磅兩粒 high 嘢先啦 ，high 個 J 啦會點先 ？high J 點 ？J 級咗讀好衰啊 ！high 個 J。喂，7.42幾重喎？哇，勁喎呢粒，可能又有個金蛋。喂，7.17，喂 OK 喎，重喎， OK 一定係金蛋黃啦，因為佢係 Dash 嚟㗎嘛。幾重喎呢兩粒？好，跟住咧就磅下無間阿基里斯。無間嘅例子。呢一個8.57先，8.57。好，跟住個劍啦。5.37，仲輕過粒底。5.37，仲輕過粒底。正常嘅。5.37，輕過粒底應該係非常之合理嘅。就咁磅啊！13.97真係好基本啊，因為佢本身成個 frame 咧冇，唔係 frame， 成日記得係 frame， 成個 ring 咧係冇鐵啊，所以好輕啊。8.67， 61。4.9，好咦？點解呢個輕啲嘅？好似輕啲喎，真係。係咯係咯，咁大旗仲輕啲喎。係啦，13.5。13.52。係啦，頭先呢一個咧，我唔好記得添。哦，呢個重少少喎，即係劍係重啲嘅喎。係啊，重少少。好，另外支有嘢發現咗好似係嘛？其實咧，佢咧，其實另外有兩個配件嘅。另外有兩個配件嘅。頭先又講到啦，抽唔中阿基里斯，你抽到呢個咧真係悲哀啦。不過呢個配色幾靚仔嘅，咁我頭先咧試過咧，將黑色配呢度咧就好黑啦。成隻黑色。呢個橙色配呢度咧就好橙啦。係啦，咁不如我哋磅下呢兩個睇下有冇分別嘅。5.36啊。4.98，哦，盾係相對嚟講係輕啲嘅。咁頭先我哋磅到呢一個係幾多㗎？爭少少咯，呢個39係先嗰個37啊嘛，我記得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進行呢個精彩嘅對戰。好啦，對戰之前啊，當然要睇下呢個10月份嘅改造街。係啦，咁呢啲改造咧就唔多再講啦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咧就去砌一砌佢啦。咁相信大家咧有時間就練下啦。OK， 好，今日比較注目嘅咧就係嚟緊11月14號啊，進化版嘅主角新陀螺本出場，界限突破 DX Zed。新盤啊，好開心啊！係啦，好期待啊！因為玩咗個舊盤玩咗真係幾年啦，已經玩到悶啊，真係。唉，真係。同埋另外咧兩個發射器咧係條繩會增長嗰啲嘅，係啦，咁就更加正。好，咁啊，另外啦，發現到啲咩啊？肢體，哇，絕對防禦嚇，但係睇呢個形狀又唔同我哋以前嘅某一隻陀螺又好似即係冇咩印象。邊隻防禦最勁咧？你覺得？巴哈姆特。唔知咧會唔會係99啊？99出翻嚟，
魔犬嗰陣時係興圓噶嘛，係第一隻最圓嘅陀螺嚟噶嘛。咁除咗之外，仲有邊啲會有個釘走出嚟嘅咧？咁真係唔知啊，因為咧估唔到啊！而家咧官方咧好中意出啲新嘅角色出嚟嘅，唔知點解。OK， 好啦，我唔好估咁多啦，我好快脆會有噶啦，11月28號咧就已經有啦，即係話下個月咧大家要課2個金啦。所以14號課金同埋11月28號都要課金嘅。係啊，唔好成日課落遊戲度啊，課陀螺啊。OK， 好，咁啊10月份嘅改造家你睇到呢度啦。係啦。好，而家嚟個實測啦。咁啊，小芝仔同我試嘅。咁咧我就用翻劍啦。咁啊，小芝仔就用呢個盾啊，試一鋪先。原裝啊。OK。阿基斯盾。冇錯，嚟。3、2、1 go！ 哇！哇走！哇，好辛苦。roller 底啊！哇，鏗鏗聲啊！哦，哎呀，閃電霹靂雷已經輸咗俾呢個火神神樂啦！冇錯，好嚟多次，嚟多次。3、2、1 go！ 我要擊敗你啊，火神神樂！呢個盾係咪可以將我劍打低啦？哎呀，唔得喎！哦，又係呢個劍贏咗。好，我哋而家試下咧。就將你嘅陀螺咧調轉啦，我用 roller 底，你係用 DM 底。哎呀！咁我試下咧，用呢個嚟，我試下用盾啊，就對下你隻劍睇下會點先。3、2、1 go！ 冇人會贏到我，攤之路。睇下個盾得唔得啦？哇！兩頭西啊已經，哇漂亮啊！咦？喂，呢個唔係盾嚟嘅，呢個係咯攻擊嚟嘅喎。盾嚟㗎呢個，反而呢盾嗰個框啊。3、2、1 go！ 呀，鏗聲啊！呀，水之呼吸。呀，有贏啦！感覺已贏你。感覺已贏你。唔係喎，我出咗技啦！好，犀利啊！我係永遠都唔會輸嘅，睇住係永遠都唔會輸嘅。1比1，1比1。3、2、1 go！ 哇！頭先啦，諗住咧衝埋嚟撞你噶嘛！哎呀，好緊張啊！有冇機會咧？哎呀，唔得啦，輸啦！點解我咁感覺佢好似耶贏咗 ，yes 2比1。好，而家咧就試下呢個high 啊。係啊，原裝配置。J high 對 B high 試試先，扣落呢個無限亞基里斯度。好，嚟啦，試原裝配置。好，企啊！3、2、1 go！ 拜拜，走啊！哇！哇，好犀利啊！冇啦啦，係咪你崩咗我下？你好似呢個仔好似係勁啲嘅，點解？哇！哇，好未完，就出嚟隻黃色字又死咗。3、2、1 go！ 啊，兩個底走唔到，哈哈！周圍轉啊，好似跳緊叉茶咁樣喎。叉茶，你打唔到啊！你打唔到啊！哇！衝擊勝利啊！好犀利啊！突然之間轉咁耐，乜事都冇喎！突然之間一下砰咁就將對方打走。哇！果然啊，佢呢個大印啊，真係可以令對手撞飛嘅啫。勝利啊！好，我哋而家咧試下調轉啦。我一架都冇透過。調轉底，調轉底。3、2、1 go！ 哇！喲！點解我又可以將你撞咗出去嘅？哇！犀利啊！咦？係咪你嘅實力太咩啊？好，嚟多次，嚟多次。我需要大力啊！3、2、1 go！ 我最搏命咁拉啊！哇！睇下會唔會最後撞埋去嗰下？哇！又係咁樣啊！好犀利啊！好勁啊！最多刀人真係好勁啊！犀利啊！即刻變咗白花。白花。好，實測完畢。係啊。好，頭先睇完對戰啦，大家覺得劍勁啲定話盾勁啲咧？係咯。係啦，我個人咧就中意玩持久嘅，咁啊盾咧應該係作為比較大啲啦。但係芝仔係中意玩攻擊型嘅喎，呢個刀刃咧果然真係有啲
強勁嘅效果啊係啦，咁就！OK，就劍對盾，唔知邊個會贏？係啊矛盾對決。冇錯，矛盾對決真係叫矛盾對決喎。嚇官方出咗條片咧，真係叫矛盾對決嘅喎。呢個又俾你噏得中喎。劍點解變咗矛？唔知點解變咗矛 ？OK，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呢個10月尾啊，最後一隻陀螺啊，無限基利斯抽包就同大家睇咗啦。好，中意條片記得俾個 like，有冇咩留言啦？留言啦。嚟緊咧就會係11月啦，咁到時咧再同大家開全新嘅對戰盤，耶！非常期待啊！終於有新對戰盤玩啦！好，下條片再講過，拜拜。嘅魚蛋。